日咧呢一個嘅新品發佈會就正式開始啦。今日2026年嘅第一個新品究竟係啲咩嚟咧？咁我而家拎過嚟先，同埋陣間咧都會示範嘅喎，就係呢一樣嘢啦。2026最新品啊，係啦，第一擊就係呢一個啦。Hydro Bubble Derma Wash， 咁中文又係咩嚟嘅咧？係一個醫學級，跟住咧仲可以幫你保濕、舒敏、抗菌、潔膚嘅天然泡泡啊！咁天然泡泡係要嚟做咩㗎？就係咧幫我哋沖涼嘅。呢個咧係沖涼啦，亦都係咧可以要嚟洗手嘅。咁 Hydro Bubble Derma Wash 亦都係一個醫學級啦，亦都係除咗醫學級之外咧，佢亦都係護膚級別嘅沖涼泡泡嚟㗎。我聽到好多嘅讀者成日同我講咧，話佢哋嘅皮膚咧好容易敏感。亦都甚至乎咧，有好多人咧係濕疹嘅。咁嗰啲濕疹嘅身體皮膚，佢可以用啲乜嘢沖涼咧？係非常之重要㗎。因為你哋知唔知，如果沖涼嘅產品唔好咧，係會令到你皮膚好乾啦、缺水啦、皮脂膜受損啦，跟住仲會容易咧濕疹敏感泛紅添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為咗大家設想，而因為咧我個要求就係咧皮膚都係比較乾㗎。咁所以點解我就會要諗咧？我一定要推出呢一個嘅潔膚泡泡係for沖涼同埋洗手㗎。我好希望咧係出到與別不同，同埋一定要咧係比坊間同類型咧要優勝嘅。點解我要同呢個韓國嘅博士級啦，再加上佢哋韓國 GMP 嘅大廠去做到呢一個嘅潔膚泡泡啊？因為一撳出嚟咧，佢就係泡沫嚟㗎啦。佢係一個醫學級啦，護膚級別嘅沖涼泡泡。咁究竟佢係點樣嘅咧？我俾你哋睇咗呢一個嘅質感先。而呢個質感咧，其實係因為我個仔咧沖涼咧係好懶嘅，佢係唔會攞平時嗰啲沖涼液之後咧搓到起泡嘅。咁其實我哋沖涼啦或者洗面都好啦，係真係必須要有啲泡沫好幼細、好豐盈咧，我哋先至可以咧令到我哋角質層啦洗得乾淨又冇負擔喎。咁所以咧我就專登出咗呢個一撳就係泡泡噶啦，同埋我先生咧亦都好中意用泡沫嘅嘢嘅。咁所以希望呢個咧帶到方便啦，同埋小朋友覺得好玩啦。因為無論你係敏感肌啦、濕疹肌啦、小朋友啦、你係老人家啦、男女啦，全部都適合嘅。同埋佢嘅抗菌能力係非常之高，亦都做到好多保濕，真係護膚級別嘅精華擺晒落去添嘅。沖完涼之後咧，你個皮膚個屏障咧係好容易受到刺激嘅。咁所以點樣可以保護住皮膚屏障，又要潔淨，但係又希望你係保持一個濕潤，令到個皮膚健康咧，咁呢支嘢就做到晒啦。你睇下，嗱，佢個泡沫係非常之豐盈嘅，冇即刻變咗水流走去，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好 rich 嘅豐盈泡沫。咁大家可能會諗啦，哇，沖涼泡泡喎，會唔會係啲化學起泡劑嚟㗎？點解可以做到咁 rich 㗎？就係唔係？咁呢一個嘅泡沫咧，係用天然嘅椰子油啦，同埋氨基酸啦，就做到一個咁天然、咁豐盈嘅泡沫啦。我哋係完全冇化學起泡劑嘅，因為有好多嘅沖涼液係有化學起泡劑，呢個係冇嘅，化學潔淨劑都冇嘅，同埋佢係冇任何嘅防腐劑、香料、色素。全部都冇嘅，極之敏感啦、濕疹啦、個心口好容易有粒粒，跟住背脊有粒粒嗰啲人咧，佢都可以幫你舒緩同對抗嘅。如果你用好熱水沖涼，例如40度以上啦，你皮膚咧就會受損啦，角質層就會好乾啦，咁你水分就流失得好犀利，咁嗰啲人就好容易變為敏感同埋痕癢。我係同韓國嘅博士級一齊去研發嘅，咁我想係泡沫啦，我想係敏感濕疹嘅人都用得到啦。另外，如果係一般嘅肌膚，點樣又做到一個真係護膚級別嘅保養？就將8大平時我哋護膚面部好好嘅精華成分，就放咗喺呢一支潔膚泡泡嗰度啦。如果抗菌能力好好，但係又唔要係有啲化學嘅潔淨劑啦，咁究竟我哋可以用啲咩方法，又要突圍而出嘅咧？韓國嘅 GMP 大廠同埋咧呢一位嘅韓國嘅博士，佢話嗱，睇下你願唔願意用到呢一個技術。佢話你從來任何嘅沖涼產品係一定唔會用到呢個技術，但係佢可以幫你抗菌嘅能力極之好，有實驗室嘅證明。99.999% 可以對抗新冠病毒，可以殺滅金黃葡萄球菌，多數喺皮膚上面出現嘅，可以對抗呢一個嘅大腸桿菌。呢一個係沖涼之外，我哋亦都係洗手用嘅。所以我屋企而家咧喺我沖涼房裏面咧，入面嗰度有啦。另外咧，我個洗手盆有一支啦，仲有就係我個廚房都有一支嘅。佢呢一個最勁咧，就係佢將一個技術叫做等離子活化水，咁叫做 Plasma 嘅 Active
Active Water 就可以做到實驗室證明99.999% 就可以殺滅頭先講緊嗰幾種嘅菌啦。咁而我哋個皮膚身體咧係好容易咧喺呢個空氣裏面咧就接觸到細菌。咁我哋一定要保持我哋肌膚屏障健康，酸鹼度都好重要嘅。同坊間嘅潔膚液有啲咩唔同咧？佢係有加埋面部護膚級別嘅8大精華成分喺入面，做到咧舒緩敏感啦。無論你係濕疹敏感嘅肌膚、無囊角化症嘅人啦，或者你係心口有粒粒好容易有暗瘡嘅人啦，同埋你個皮膚每次沖涼之後都覺得喂好乾啊、好斑緊啊，又或者係平時你真係好唔中意搽 body lotion 嘅沖完涼之後，咁你更加需要佢咧幫你做到個保濕滋潤鎖水啦，同埋鎮靜舒緩啦，仲可以幫你個屏障咧潔淨得嚟咧有一個保護喎。而呢一個咧，我哋係攞到晒呢啲報告嘅，有呢一個嘅高端技術等離子活化水 Plasma Active Water， 咁佢就抗菌、抗敏、抗炎啦，亦都係一個溫和潔淨嚟嘅，咁可以做到呢一度寫到明嘅。抗新冠病毒啊、金黃葡萄球菌同埋大腸桿菌嘅。如果個酸鹼度咧係適合我哋身體皮膚，佢先養到好菌。當你養到好菌嘅時候咧，咁你個皮膚就唔會咁容易咧濕疹噶啦，或者係叫減少復發咯，亦都可以舒敏咯。咁而呢一支嘅酸鹼值咧係好重要喺咗呢個位置嘅。咁佢係一個 pH 咧4.4至到5.5之間嘅皮膚咧健康嘅酸鹼值咧係應該5.5嘅 around。咁呢支叫沖涼嘅泡泡啦，你係within 4.4至5.5咧，咁呢個叫做弱酸性。咁弱酸性咧係唔刺激皮膚，好多時細菌咧其實就影響我哋皮膚好菌壞菌失衡。咁弱酸性溫和地幫到我哋對抗細菌，亦都養到好菌。有8大保濕成分，咁例如啦，佢有尿囊素啦，佢有氨基酸啦，佢有多重嘅保濕因子啦，另外佢有甘油啦，跟住佢亦都有咧平時我哋面部皮膚先會出現嘅精華成分，例如係積雪草啦，積雪草大家都知對於修復對於敏感濕疹嘅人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咁所以濕疹敏感嘅人係更加啱咯。咁而另外仲有幾種嘅植物咯，例如艾草啦、馬齒莧啦，佢可以抗炎抗氧化。當你抗炎嘅時候，其實你就可以對付呢個濕疹敏感啦，抗氧化就可以抗衰老咯。頭先有讀者問到，佢話究竟女性嘅私密部位啱唔啱用咧？咁我先講下我媽咪嘅情況先。咁我媽咪咧一向咧用任何嘅沖涼液咧，90%咧佢係都會覺得咧私密部位妹妹嗰位咧痕，同埋甚至乎會紅添嘅。咁所以我媽咪咧個私密部位咧佢係非常 sensitive 嘅。呢一個咧就令到我媽咪沖完之後，佢話真係唔痕喎，佢話好好喎。記住沖涼咧就梗係唔係要嚟洗真係內陰部位啦，我哋要嚟洗叫做外陰部位嘅。大家係用呢一支嘢要嚟洗私密部位係非常好嘅。咁但係當然唔係淨係話唔紅唔痕啦，我要嘅係佢有幫助啊。坊間亦都有好多類似嘅產品係專門要嚟洗我哋妹妹個位嘅。咁好多嗰啲咧都係3點幾嘅酸鹼度，嗰啲支係4.4至到5.5 pH 值嘅，叫弱酸性嘅。但係你妹妹嘅私密部位係大約4.4至到5.5，其實咧弱酸性同佢一樣嘅係最啱，就可以幫助咧我哋外陰部保持翻嗰個益菌啦，亦都可以幫助咧就係對抗一啲細菌嘅。仲有可以令到你美白嘅，因為佢係一個金骨皮。金骨皮咧，佢係有啲維他命啦，佢會令到我哋都抗氧化啦，同埋有一個亮白嘅作用嘅。咁我除咗面部、頸部，我好緊張要美白啦，其實身體皮膚我都係嘅。2026最新醫學級保濕舒敏潔膚泡泡，冇防腐劑冇香料冇色素。你哋平時沖涼咧，梗係有啲步驟噶啦，記住身體係應該要微濕先嘅喎。沖涼嘅水溫最好就係32至37。我先生啦，曾經有一期咧，就可以用成40幾度嘅水溫去沖涼，結果佢咪敏感濕疹咯。要有好嘅產品之外，你都要用啱嘅水溫。有直播有真相教埋你點樣沖涼啊！咁你一定要微濕咗先嘅，同埋叫做沖走咗我哋表皮嘅污垢啦，跟住就可以用呢一個噶咯喎。咁咧，其實用1泵咧，我而家就夠洗我一對腳。以我嘅身形用3泵我就夠噶啦。如果係男性咧，或者唔係我呢個身形咧，可能有4泵都有機會。你就喺微濕嘅皮膚，一般咧其實潔膚嘅用品咧係唔需要太多嘅，又唔使真係好按摩佢嘅，已經得噶咯喎。咁跟住我哋就沖水啦。咁而家咧就沖走佢。如果你咧有時用啲鹼液咧，你真係唔搓油去起泡得犀利咧，你好容易會黏住咗啲皮膚噶，咁嗰啲咧就會係負擔啦。咁而家呢個咧就係完全冇負擔嘅。咁我通常之後咧想個皮膚再靚啲，毛孔收細啲咧，就係用翻少少凍水
做最後咧過一過冷河咁啊，將啲皮膚，咁你毛孔就會收緊啦，咁你個保濕啊，皮膚嘅屏障都會更加好咯。一塗體清啦，首先呢個就係韓國 GMP 大廠製造啦，將我哋嘅呢啲醫美技術做到呢一個嘅等離子活化水，已經有晒報告噶啦，99.999% 咧就可以抗菌嘅，抗呢個新冠病毒啦、金黃葡萄球菌啦，同埋仲可以幫到呢個抗大腸桿菌嘅。洗手嘅時候都要用呢個潔膚泡泡，呢一個咧就係天然嘅椰子同埋氨基酸就做到呢一個泡泡噶啦。佢嘅酸鹼值咧就係 pH 4.4至到5.5咧，就係一個弱酸性，最貼近我哋健康皮膚嘅酸鹼值嚟嘅。咁皮膚一定要係微濕噶啦，一撳出嚟就係泡沫嚟噶啦。係咪頭先講咗咧？我全身嘅話，其實我係3泵就夠噶啦。你睇下幾豐盈，好綿密嘅。輕輕搓油之後就可以洗咗佢嘅啦。咁呢個過水咧係非常之簡單嘅，你睇下即刻走晒啦已經，咁就唔會黏住皮膚咯，因為有啲沖涼液咧係好黏嘅。咁我最後咧我就中意用翻凍啲嘅水，令毛孔收縮翻，咁你個皮膚會更加有彈性同埋滑溜嘅。滑溜有彈性，睇下個皮膚個保濕度先。嗱，笑嘅幾開心，47水分，跟住上面咧笑哈哈嘅樣，即係皮膚好有彈性啊！跟住咧油分係21%，係健康嘅。咁呢個就啱啱沖完涼抹咗啦，但係個皮膚嗰個皮脂膜咧仍然係 keep 到水分㗎。所以而家呢個泡泡咧，佢使用微濕嘅手，即係佢咁樣一推咧，咁佢就好容易咧，全部都洗得乾淨啦。亦都係有8種嘅護膚成分啦，令到我哋嘅保濕啦、屏障啦、抗敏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希望你哋中意我呢一個新品啦。